冇鬼用啊你！成日食完啲魚骨又周圍掉，蛋又唔多敷，成日又唔出去捉魚喎。你咩叫餓死老婆溫臭屋啊？就係你睇我啊！你冇出息，冇前途，冇未來，你乜嘢都冇啊！我真係好後悔啊！當初點解揀你做老公啊？我唔再想同你講嘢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老婆都唔知去咗邊添。老公送俾我朵花，唔好走啊！哎呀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啦！走快速度！老婆。做乜嘢啊你？吓？冇啊！老婆你邊啊？你唔好死啊！老婆。我喺呢度啊，衰佬。俾返嚟啊！